你而家聽緊嘅係68號電台綜合頻道。以下節目嘅內容只反映主持或嘉賓嘅個人意見，與本台立場無關。港人港事。咁啊，講到呢一個咧，林鄭嘅話咧，都不得不提呢個佢嘅司馬昭之心啦。係啦，路人皆見。咁啊，即足之咧就將西九呢個爛攤子啊掉咗俾張建宗啦。咁啊，佢啊自己就預示上帝指示我咁做，就係將來有一日可以去到更高嘅位置。冇錯。咁啊，佢呢個咧喺一個所謂嘅喺佢哋因為佢辭職嗰日禮拜四啦，咁啊佢禮拜四晏晝啦，咁啊做一個演講，就對住一班公務員演講，咁你就講咗呢啲咁嘅事件出嚟啦，咁樣講。咁啊大家就留意啦，就即係上帝預示佢咁做喎。上帝躺着也中槍。係啦，跟住有人咧喺 Facebook 咧就問上帝啦，有冇咁嘅事啊？佢話冇。仲有咧就潤多句嘅，後面加葉柳。係啦，又問上帝，咁我咧跟住上帝就同佢講：屌，你拜車公啊，有撚用咩？係。咁甚至咧係話薯片叔叔問有冇支持薯片叔叔，話佢有咁啊，好好笑噶。係，總之咧就即係難聽講句，於是好多人就話林鄭精神分裂啦咁。係啦，亦都有人講話佢有精神病。冇錯啦。咁啊，因為咧都有問到就係而家基督教、天主教或者其他嘅教會嘅領袖，你哋有冇聽過上帝嘅吩咐啊？或者佢嘅聲音咧，與神對話咧？唔係，咪請阿楊秀清上嚟咯，請阿楊秀清上嚟表演一次呢個表演一次啊！我係天兄，我叻聖子。係啊，天父來了，天第二子授傳接旨，咁啊，即係大鑊，咁咧就真係好搞笑，其實好搞笑。咁啊，究竟即係上帝究竟有冇講咧？咁我哋就唔知啦。始終你林鄭佢究竟係咪思覺失調就唔知啦。咁但係咧問題就係話，即係呢個係笑不啖笑嘅啫。其實佢嘅上帝咧就係阿大粒麥啊。咁啊，大粒麥就係佢嘅上帝啊，只可以咁講啦嚇。咁啊，大公啊，大公報特別係。唔係啊，係大粒麥啊，唔係啊，講緊大公報啊，亦都全力咁樣去護航啦，即係咁踩下曾俊華啦。但係咧東方嘅禮拜五嘅報導又好似唔係咁喎。林鄭反口辭職選特首，佢又話唔嫁又嫁係喎，等於正式反口參選。但係而家企喺成報嗰邊喎。嗱，佢就冇成報咁激烈，係當然啦。但係咧，佢又話反口辭職唔嫁又嫁，咁即係講咩啊？咪即係屌緊你林鄭，姣婆守唔到寡咯。係啦，甚至話你反口咯，即係負面報導嚟㗎。反口覆舌，毫無誠信，唔選咪唔選咯。跟住佢仲有一張圖叫做反口參選實錄，哇！頂你個肺！雙黃賣港實錄嘅真係大鑊。係啦，咁佢就話另一邊廂盛傳衝燈嘅曾俊華請辭已經過1個月啦，仍未獲中央批准。消息人士指，中央政府計劃一次過批准林鄭和曾俊華嘅辭職，表面上係一視同仁，避免兩個人獲批時間先後有別，但明顯係待遇不同，印證中央向曾俊華參選亮起紅燈嘅講法。東方咧，佢而家咁嘅態度咧，好明顯係未摸清楚佢中央究竟點諗。咁梗係摸唔清啦，摸得清佢咩嘅泄露國家機密？冇錯啦，係好難，係唔知道究竟中央最好就唔知啦呢一刻。咁其實東方
就好耐之前咧都係早收3日風嘅啊！即係我哋講梁振英同唐英年喺4年幾之前啊就選舉嘅時候咧，係東方首第一，好似都係頭一批啦！喺報紙頭版話中央撐梁振英，梁振英 win 硬嘅報導㗎，大家留意。喺呢個係率先講嘅，喺大概係5年之前嘅事。咁啊，即係話咩咧？即係話中央咧，就其實都係支持阿林，即係支持啊！即係東方係知道梁振英係贏，即係知道上邊係撐梁振英㗎啦。咁啊嗱，例如講。呢個3月10號嘅頭條叫做中央學令選戰休克停止即係唔係暈啊，即係呢個休息唔好抹黑係啦，唔好抹黑，跟住又選委飯局啦嚇。但係其實咧，我哋講其實佢係好先一排去講，即係當然佢當時就好集中打貪真啦嚇。但係問題咧，其實就係講緊佢都係比較東方系嘅報紙係率先講梁振英係贏嘅喂，不過因為3月17號佢嘅頭條咧叫做論壇爆行會機密觸犯天條，中央震怒，堂堂特首夢碎。係呢個我明啊，不過而家個問題係嗰陣時就始終都係比較清晰啲嘢。唔係當時其實全世界都覺得係堂堂贏㗎甚至係你講而家有人好多話勸咗幾多次曾俊華又呢樣。但我家下我又擔憂喎，究竟東方而家收到嘅風嘅個準確度可以去到邊度？不過我覺得東方而家收嘅風咧，仍然都係未有明確表態嘅風。係咯，未上面。所以我都有啲擔憂，究竟係例如去到最後幾日。即係嗰個夢碎嗰個就唔好講啦，但係最後幾日就最後21號就出啦，叫中央雷霆招數保梁700票，即係話咧，其實已經即係東方係摸到個風向，係有風向嘅。咁即係話咩就係話東方咧嘅風咧收嘅風咧，都係嚟自於中央，而非由港澳系統嗰邊攞翻嚟。而家其實文匯大公同埋呢個星島啦，其實好明顯就係一個所謂嘅港澳系統嗰邊嘅風，就話呢個中央一定係撐林鄭噶啦，乜咁。但係問題就係而家講到東方仍然有一個晦暗未明嘅態度去講，即係顯示住。佢收嘅風就係中央未有最後決定，佢唔係好信係啦，所以點解我哋上個禮拜講過林鄭又用負面嘅報導喺西九呢樣嘢去報導林鄭嘅，即係用負面嘅報導去報導，即係用負面嘅字眼去報導林鄭嘅西九風波，就係因為佢哋係未知道上邊係唔係未冇。不如呢個文匯大公咁講係撐林鄭嘅，話唔係咁講，可能西九呢壇嘢咧，可能真係阿爺俾嘅即係邊個阿爺都唔重要，佢係真係內地北大人是但一個最高領導人俾落嚟嘅一個任務，而呢個任務咧就係刻意去試探林鄭月娥。其實林鄭月娥面對嘅問題同曾俊華一樣嘛。阿爺其實唔係咁信任佢哋咧，主要原因就係佢哋嘅政績嗰方面咧，其實唔強令人深刻嘅政績其實唔強而且林鄭咧就真係得罪咗好多人。係啦，同樣地都係得罪好多人，其實兩個都係嘅。咁但係問題咧就係林鄭得罪嘅咧係泛民主派同埋商界，而呢個曾俊華得罪咧只係所謂嘅傳統左派。你話係香港一啲嘅選民，究竟即係普通市民或者親泛民嘅人對曾俊華滿唔滿意咧？其實某程度上係唔滿意嘅。但係經過咗
呢個梁振英呢5年以後咧，就佢哋會明白寧願揀一個同梁振英路線唔同嘅人，總好過揀梁振英嘅2.0。所以點解曾俊華喺泛民嘅口中仍然都係接受咧？就係因為就係因為曾俊華就比林鄭個方向係會唔同嘅，至少佢就唔會好似梁振英咁尋釁滋事。冇，人哋邊有尋釁滋事啫？亂講刁 Q 人咪叫做尋釁滋事。佢唔關我事㗎，嗰啲馬仔唔聽話啫嘛，關咩事啫？嗱，好似講呢個，所以咧，其實東方嘅風向咧，其實都好容易，即係大家睇東方嘅風向咧，其實都可以知道最高層究竟係到最後會支持邊個，咁好簡單嘅啫，到時大家就知道。不過大家要留意一樣嘢，就係話曾俊華同林鄭同時出閘。曾俊華就喺準備辭職之後就好快去參選，過年先應該會宣佈。而林鄭就揀年初七即係2月先正式宣佈。咁邊邊有民心咧？咁好明顯可以睇到西九呢個風波咧，係對林鄭係好傷嘅。你就算左派不斷谷咧，其實都好難谷得上林鄭，即係谷得上林鄭嘅民望，因為泛民。你谷啊嘛，到時泛民就會谷，就照谷胡鬚珍。你就算話泛民支持就係糖衣毒藥，話你同泛民起得咁近，中央唔好信佢啊，唔好信薯片啊，唔好信呢個薯片真啊，你同泛民一齊嘅，支持港獨嘅，唔好意思，曾俊華到而家佢見人為止，佢都係好，佢嘅態度都係比較保守嘅。只不過佢嘅形象容易令人接受咁解啫，相比起林鄭記住，相比起林鄭係容易俾人接受嘅。同嗰啲瞓棺，同嗰啲化晒妝喺瞓棺材嗰啲死人係咪？唔好意思嗰啲瞓棺材房嗰啲化到白晒，成個嗰啲即係死人嗰啲人。咁人哋葉劉即係壽終正寢，有咩計啫係嘛？即係嗰啲就唔同啦咁嗰啲就即係係啦，就係咁咯，就係話，所以上邊最後嘅決定係點？我諗2月都仲未明朗，至少要去到3月，習總先會決定。到底林鄭係咪可以得咧？其實問題就要在乎於上邊，究竟點解要叫梁振英唔好選？呢一個原因，只要了解到呢一個原因之後，咁就會知道上面究竟點諗啦。因為而家泛民嘅評論咧就係話，上邊叫得梁振英唔好選，就係想改變個治港方針。喂，其實人哋港澳辦主任黃光亞已經講得好清楚啦。但係冇人知港外統最初係，但係嗰紮茂利都仲係要刻意咁去曲解啫嘛，即係成個港澳體系都係繼續曲解啊嘛。冇錯，甚至乎中聯辦嗰紮小鬼落，即係你呢個 order 落到嚟啫，即係呢個方向，但係其實佢哋都係仍然冇進行啊嘛。冇錯，即係有幾點係最重要。第一樣嘢就係你真正新嘅領導人，你係真係要理解清楚中央俾你嘅指示同任務嘅。係，而更重要，佢都認為就係話重申嘅就係你要即係要合乎香港對呢個特首嘅期望，或者對治港策略嘅期望啊嘛。嗱，我哋就我哋當唔好信成報，我當成報冇到。佢講嗰啲咩亂講4人幫嗰啲，唔好理佢。我哋就咁單純從梁振英唔選呢樣嘢去睇，上邊究竟點解要咁做？佢咪就係因為梁振英做嘅所有嘢調轉晒啊嘛。第一，唔合乎市民嘅期望啊嘛。係。第二樣嘢就係話佢曲解咗中央對香港嘅治理嘅路線啊嘛。佢原本嘅指示唔係咁，佢就將佢曲解成咁啊嘛。點解啊？因為佢要梁振英只係維護緊一啲既得利益者啊嘛。嗱，我講緊嘅既得利益者又唔係香港嘅商家或者本地嘅政治者喎，係梁振英啲梁粉。係哦，
你估乜奇咧？即係又唔知邊個話要香港營，咁啊結果得梁營啫嘛，實情係得梁營，真係得梁營。係咯。家下個狀況咧就玩到乜嘢咧？啊，唔知受邊個指使，所有涼粉變奶粉 ，OK？ 啊，連羅范椒芬啲涼粉都無啦啦出嚟變奶粉，啊，踩到曾俊華一動都冇，話人哋咩創科啊創科產業嗰度做得差啊，又話咧阿林鄭做得幾好。即係我哋喺 off mic 嘅時候講咧，即係講緊呢樣嘢咧，其實個問題就係首先第一就係香港嘅科技政策係落後咗人哋好多年，講緊係上10年，即係以10年嚟做個單位啊。OK， 第二就係你要搞創新科技，唔係開個局揾個自稱問米見過 Steve Jobs 嘅人，咁就得嘅，大佬。Steve Jobs 死咗啊！唔係問米見到 Steve Jobs 或者7月見到 Steve Jobs 嘅人，走廣東話都講唔正嘅，咁走嚟喺度做呢個問責局長就算鳩數，唔係咁樣嘅其實。啊，你作為即係你係需要真係養個人才，或者雖然你係真係有一堆政策去 support 呢個咁講啦。如果係咁，佢應該第一批諗下方法嚟挽救呢個數碼廣播啦，係嘛？係啦，數碼聲音廣播嗰部分第一個就冧咗咯。呢個係創新科技嘅政策嚟嘅喎，本來冇錯，呢個係創新科技嘅政策。所以點解你問我點解我覺唔覺得某人即係自稱見到 Steve Jobs 嗰個人，究竟係咪可以幫到香港咧？即係香港嘅科技發展咧？我覺得咧，如果佢發明到一個創新科技，係即係可以問米見到呢個 Steve Jobs 嘅，咁我都覺得香港嘅創新科技有進步嘅。其實咧，最近新聞咧，啲傳媒都好醒嘅，佢揾翻沈思君呢一個神童嘅報導出嚟咧，就真係刮咗羅范椒芬嘅嘴臉2巴嘅。沈思君究竟係咩人咧？係好耐以前嘅一個數學神童。當時咧，佢係評咗佢唔知 IQ 點樣係好資優啦，總之就係資優。跟住咧，政府咧就想將佢即係想安排佢入普通學校，最後搞親死咧，最後先可以幫到呢個沈思君咧，係去到佢要嘅學校。後來佢就出咗國去讀書啦。咁而家咧就做咗教授。點解咧？講就係其實當時即係唔係全職啦，係兼職教授。當時佢老豆咧就已經係否定咗香港嘅教育制度㗎啦。即係喺佢安排佢入讀一個合適嘅學校嘅時候，已經諗定要去幫佢捧佢去外國㗎啦。原因係話佢完全都覺得香港嘅教育制度幫唔到佢個仔啊。咁亦都覺得咧，就係即係香港嘅教育部門咧，似乎都幫唔到佢哋啲乜嘢。咁結果咧就人哋去咗美國，咁而家做咗大學嘅教授啦。咁亦即係證明咁後生做咗教授，亦即係證明咗呢一個係人才。不過香港留唔住咁解嘅啫。冇錯。亦都反映出一件事，就係羅范椒芬你呢啲咁嘅教育官員咧，以前我唔知沈思君年代你仲喺唔喺度做啦。不過點講都好，就係因為你哋存在嘅時候，一直對於資優兒童嗰方面嘅培訓或者策略係完全係冇嘅。係。咁結果咧就搞到咧咁嘅地步，咁人才流失。徐立之咧亦都有講過，就係而家咧香港嘅教育政策咧就只係一種功利啊，真係功利主義。咁就令到咧即係出現咗一個叫做即係人才斷層。有啲行業基本上明明係大好前景，但係冇辦法培育到本地人才，咪逼住揾外勞咯，係嘛？始作俑者又係乜嘢咧？咁咪就多得呢啲咁嘅教育官僚咯，多做多錯啊嘛！真係多謝晒啲教育官僚，多搞個咁嘅垃圾教育改革出嚟，咁結果咧，到而家你就整個3-3-4學制仲好笑，所有學生咧其實只係為應付考試而考試。
但係實情咧，唔係真正培育緊人才，係繼續咧喺呢個填鴨式教育嘅圈裏面咧走。即係我哋見到咧，台灣雖然普及大學教育啫，咁但係人哋係好多科好多系都俾你讀嘅，係唔會完全編輯任何一個行業，唔會集中晒所有一個行業就算嘅。無論你幾多人讀都好啦，嗰一個學系佢都盡量開俾你嘅。原因係咩啊？喂，唔係單一化噶嘛呢個世界，所以而家咪死咯！你香港個個走去撲晒去讀呢個關於金融嘅啊，你係過度重複，係啦，商業嘅冚唪唥都係嚟嚟去去都係呢啲，但係實情你培唔培訓到 I.T. 啊嗰扎咧，甚至乎徐立招話嘅，就算你讀工程，其實嗰啲人都係叫緊救命啊！因為基本上工程嗰個學係數學你要叻，但係問題唔係你喺文化中學讀嗰啲數學啊嘛。OK， 難聽講句，唔係發明個 iPhone 可以問米見到 Steve Jobs 咁啊，當係新科技嘅，但係完全當係新科技嘅大佬。即係我哋即係香港嘅教育制度又好，咩都好，都仲係落後咗好多。究竟即係我哋香港嘅教育制度究竟出咗咩事，令到沈思芬冇辦法可以留喺香港咧？或者係當初點解爭啲要埋沒呢個人才添？點解咧？即係我完全唔明白香港政府到底喺度搞緊乜春，我完全唔明白。唉，所以羅范椒芬即係叫佢翻去食屎啦。同埋佢話咩啊？佢話哎呀，你唔應該保育咁多地噶，啲雀佢哋會走噶咁。心諗你都曉走啦。哎呀，我哋唔應該保育咁多呢啲退休官員噶，應該係剁晒佢哋啲退休金啦。你都識走啦，戇鳩。如果唔係佢哋走噶，係咯，羅范椒芬，你啊領長俸，硬腳唔使休你嗰啲嘅冚家富貴全部攞晒政府津貼去供嗰啲仔女去外國讀書，你而家咁講，你而家係心涼啦，上晒岸啊嘛邊個養你噶？喂，做人識得飲水思源啊！香港納稅人俾錢養你噶，到而家都係，佢完全唔識咯。你遺忘咗咯，梗係啦！你都當年你都覺得香港啲學生係垃圾嚟，有乜所謂啫？做到教育官員，你覺得就係總之我鬥份糧嘅啫嘛，求其得件咁嘅古靈精怪嘢出嚟就覺得嘅已經係好大噶啦，好叻噶啦嘅一個政績嚟噶啦。我真係多撚謝晒你啦，羅范椒芬。即係好似要學呢個理解咁講，我真係多謝你啊！咁啊真係，即係我奉獻呢啲八婆一句啦即係講少句當幫忙，即係當幫忙因為林鄭咧就俾你幫倒忙噶啦雖然我都唔係幾中意林鄭，不過問題係我戥佢唔抵啊！見到啲咁嘅豬一樣隊友出現即係以為喺度幫緊你喎，喺嗰啲咁傳媒度亂咁噏一餐咁又話呢個係我個人嘅意見嚟啫嘛，關林鄭咩事？就係因為咁先變成毒藥啊嘛！我夠知你有言論自由咯，但係自由不是放縱 ，OK 係票房毒藥，咪係你冇聽過呢個成語嘅啫唔係呢個四字詞啫票房毒藥即係落得去咁有啲唔中意羅范咁咪諗咯呢個仆街講嘢助佢喎，咁我咪唔投佢啦。即係難聽嗰句，即係少你阿爸真係，即係咁講。上帝叫你食屎咧，你應該去食屎。OK，係啦，冇錯。上帝臭嗰啲咧，講少兩句即係唔識講就唔好講，唔識聽就唔好聽，唔好喺度諗埋晒啲無無謂謂嘅嘢。即係想為政府去貼金又話哎呀保育人士阻住你起屋起成。而家唔係嗰個所謂嘅你嘅政策被阻擋嘅問題。而係你究竟有冇諗過梁振英之所以被中央拋棄，佢嘅問題喺邊度？咁講具體啲你話要玩暴串啊嘛又話保育人士阻住你啊嘛，粉嶺高爾夫球場有咩保育
嘅價值啊？係咯，我除咗粉嶺政府粉嶺嗰個行政長官嗰個官邸嗰個別墅之外，其他嘢都冇保育價值嘅。其實冇錯，你講得啱。咁我又問你一樣嘢啦，咁橫洲嗰扎咧，嗰扎廢車場啊、櫃車場啊，原本農地嚟嘅喎，搞到完全冇晒價值嘅時候，咁而家用嚟起公屋有咩問題咧？你推三搪四喎，呢啲唔係保育人士話要求唔得嘅喎，係你唔得嘅喎，政府又話要起屋，但係又話呢個有問題㗎，裡面有好多二惡英啊，要啲時間去處理，所以我哋又分3階段啦。但係原來咧就驚咗嗰班新界佬啊，咁僭建咧，僭建都唔係我哋要求保育啦啩？咁點解班人會僭建嘅？係點解會僭建嘅？係咯，嗱講緊係新界嚇。特別新界西喎，點解嘅？嗱，我唔係想話揾分化，但係咧，你鄉議局自心知肚明啊。其實香港有好多問題，我哋見到其實新界好多村落係好守規矩㗎，除咗新界西某啲村落咯。咁已經大家心裏有數啦，不過被捆綁咁解嘅啫。要撐就撐晒成班鄉議局嘅獸頭，但係其實大家都心裏有數。咁點解會咁咧？咁即係話羅范椒芬，你係咪即係隱惡揚善先？唔係，係隱善揚惡先。調轉嚟講添，係佢都係咁嘅，非黑即白嚇，顛三倒四。佢係簡直係將黑的講成白的，白色講成黑的。係啊，幾危險嘅其實嚇。嗱講到尾咧，就係話。無論你林鄭嗰個而家辭職，但係你都係仍然未得到中央嘅批准啦。同樣地，曾俊華都一樣。咁但係你話究竟幾時先至批准？咁當然就冇一個譜啦嚇。咁你如果真係呼聲高成咁嘅話，按你就3、2日應該有結果噶啦。唔好話3、2日，1日都搞得掂你係嘛？但係如果唔係，佢係都要特登玩到最後一刻嘅，睇下邊個笑到最後咧。佢咪一於就同你鬥到底咯，係嘛？咁啊，你咪等到底咯。佢個目的就係其實，或者我先前所講，西九係一個特登的任務俾林鄭。一嚟就係，如果你係可以和平順利地做得好咧，其實真係加分。咁我就會俾多啲信心票你。但係如今嘅問題，你做咗一劈屎仲想將呢個波推俾你嘅老細，咁佢會點諗咧？一件冇靈魂嘅人，雖然話可以好聽話，但係我要一件冇靈魂嘅人，只係聽聽話都唔夠嘅喎。起碼佢係識得靈活有反應啊嘛，識講係佢都轉數好快，佢都識講嘢。不過好可惜，次次講嘢都係講完之後補多一句就係插你兩句，即係俾一啖砂糖你之後咧，就俾一篤屎你嘆。咁結果咧。原本好地地就搞禍咗件事，就同梁振英嗰個情況一模一樣，一啖砂糖係一啖屎。但係點計都好我撇開曾俊華因素咧，其實就林鄭一宣布辭職咧，就梗有人已經預示住壽終正寢噶啦怪唔得點解唔係胡國興瞓棺材房，係佢瞓棺材房咯。陰公港澳系列嘅勢力或者中聯勢力咧，即係西環勢力，基本上就而家咁樣咧，就好明顯地就唔係曾俊華嗰個支持者陸續流失，係葉劉嘅支持者陸續流失啫。睇個勢就咁好明顯，葉劉入閘就好難㗎。其實而家有啲危喎，因為葉劉咧，其實我哋見到葉劉嗰個情況就係即係。你唔係化到成個死人裝瞓棺材房就可以吸引到市民支持嘅。一嚟你嘅形象就太差，二嚟就係你新民黨冇票，三嚟就係林鄭先係中聯辦所屬意嘅入閘人選。係，咁唔關你事咯，只可以講係完全唔關你事。咁但係佢話佢好有信心啦，唔擔心啦咁其實咪又係嗰句咯，俾你入到閘又點？係嘛？入到閘
都唔代表會選得到。OK 啊，咁啊，而且話分嗰150票俾你入閘容乜易啫，係嘛？只要佢嗰個候選人數目夠就得啦。咁但係而家個情況咧就扭教啦。啊，胡世全我哋就掉開去啦，唔使諗噶啦呢條茂利。咁但係如果曾俊華一宣布嘅話，咁你都預示着就係死梗噶啦，葉劉更加入唔到閘，就即係剩翻呢兩個司長嘅之爭噶咯。啊，咁你點樣自處咧？到時或者你真係去呢個車公路求啲簽先，年尾簽最好啊，或者過年之後即刻去求，睇下你會唔會抽到支上簽啦？啊，保佑你啦！如果唔係，又好似舊年咁又係一個預示嚟嘅。麒麟魔友掉你出局吓，即係好明顯已經預示咗你咧，都唔係好掂噶啦，已經啊。阿車公爺嚟一早已經預示咗你噶啦，你係得妙啊，你係得妙噶啦，其實即係可能2年，即係其實咧喺15年嘅時候掉噶嘛，咁預示新民黨呢個區議會選舉輸到撲直。今你雖然喺立法會選舉得到西環嘅幫助就係多咗個八婆入局，咁但係咧就唔好以為你自己就好撚叻，但係結果咧 ，This is not your 實力 ，OK 係啦，特首選舉就俾西環掟，This is your 配票冇錯，你拆邊個鞋油多嗰個人可憐你。喺你個黑衣兜度鬥翻幾個錢落去咁解嘅啫，但係實情係唔係你真係你嘅實力咧？好明顯就唔係啦，我就唔信你走得出你嗰個圈外面啦，真係你走得出呢個圈外面嘅話，我諗新民黨都唔會喺咁多地方撲直啦啩。同埋你都唔好忘記，新民黨真正佢贏出嘅原因喺，就算你話行得出去嗰個西環以外嘅圈係因為佢食咗人哋公民力量嘅嘢啊嘛，冇錯，而家係即係叫蛇吞象啊嘛，佢吞咗噶啦已經，吞咗呢樣嘢之後，消化不良我睇嚟，結果咧幾時令到佢再冧咯遲早冧，同埋一樣嘢，呢樣亦都係一個預示，新民黨咧。某程度上，佢係玩一劑叫盡地一鋪嘅家下。一旦葉劉做唔到特首，做唔到冧噶啦。呢個不義嘅政權，遲早都係冧，好不妙噶，叫做遲早完，點行都不妙嘅，真係。我覺得咧，即係難聽講句，喺呢個選舉入邊咧，葉劉會係第一個出局嘅，就肯定係噶啦。即係佢究竟會唔會唔選又好點都好咧？其實我相信葉劉係會被逼退選或者係出局，因為今次個問題就係西環一定要集中票源去谷阿林鄭。傳聞話西環嗰邊已經係勸緊阿葉劉噶咯。係啊，你不如退選啦。係啊，你退選啦，退選啦。你會俾個閻羅王局長去做啊？定係話你會俾一個政務司司長啊？冇可能咯，黐線點會啊？政務司啊？唔會俾佢咯。就算林鄭，如果係林鄭做到，都唔會俾佢做啦，傻嘅咩？捉隻老鼠落米缸咪豈不是？我覺得係唔會俾佢做政務司咯，我覺得係直情官都唔俾佢做。梗唔俾啦，傻咩？最多將佢掉入唔知啲咩委員會啊，投閒置散咁咯。官就冇佢份噶。係啊，因為佢把口實在都唔係好保得密啊。咁我覺得咧就係林鄭今次，即係林鄭今次咧就應該喺西環嘅促動之下入到閘，而跟住曾俊華咧就可能喺工商界嘅支持，或者係某啲左派默許之下都入到閘。恐怕要去到差唔多，真係差唔多要選之前先至話會宣佈俾佢即係俾佢辭職嘅，真係。即係講緊咧，係要起碼要喺施政報告之後，先至會宣佈辭職。俾佢宣佈俾佢辭職。而家一定係俾你繼續競爭落去啊，繼續放假風落去啊，咪放咯，即係管放咯，係嘛？
放完之後會點咧？咁呢個咧就值得我哋去睇啦。冇所謂噶，對真正嘅阿習大大嚟講，睇見你哋咁樣咪繼續咯，係嘛？佢起碼佢會清楚掌握到就係邊啲係人，邊啲係鬼啊嘛。其實講緊嘅都唔係淨係講緊你特首嘅候選人咁簡單，係佢係睇緊成個大局，由上而下睇。即係究竟你刑不上大夫嘅張德江係點樣睇件事？跟住咧，下面嘅港澳辦又點睇件事？中聯辦又點睇件事？咁跟住啲人大代表又點睇件事？人大常委又點睇？政協又點睇？即係其實佢係一路喺度睇緊、掃視緊所有嘢。咁你咪即管打生打死咯，係嘛？其實我唔祝福你咪仲好，祝福你嘅就冇競爭啦，一句說話講晒就已經定晒啦。咁俾一個假希望人哋。其實而家都唔差得幾遠，只不過係話起碼你多個競爭勢頭嘅話，起碼個社會都會覺得熱刺啲，討論都會多啲。係，你可以咁講。但係長遠計即係咪真係誠如胡國興所講嘅，要為22條立法又或者要更改而家嘅制度棘卡大閘咧咁呢樣就恐怕亦都係令到胡國興變成一個絆腳石。OK 究竟中央嘅態度係點咧？咁而家都仲未明朗嘅。唔明朗。頭先我哋都同大家介紹過啦。其實咧，即係相信而家係一人一票選特首，的確係噶。一人一票就係講緊習總個票，一個人嗰票。係啦，冇錯啦，一人一票咯。咪一人一票咯，真係一人一票啦。咁而呢個一人一票究竟幾時先會明朗化咧？起碼要3月。所以咧，大家都唔需要咁急表態。如果唔係好似上次堂堂咁樣，或者係其實中央直接落命令咧，對香港直接落命令咧，其實唔係第一次噶啦。講緊例如政改，例如支持梁振英，其實都係好後期最後嗰刻先表態嘅。所以實際上，如果你太早表態咧，咁就冚家鏟噶啦。到時尷尬嘅時候咧，就真係唔知邊個。最慘係梁振英嗰屆咧，基本上係中央無奈地決定俾佢嘅啫。係啦，因為堂堂係不成器嘅。係啦，喺個係無奈地賦予一個咁嘅權力俾佢嘅啫。即係你估真係好想個梁振英做咩？因為梁振英個情況佢都明白，就係亦都係遇着同一個問題。佢比唐英年嘅政績嚟講，佢係唔出色啊嘛，完全冇錯，係冇出色嘅。其實咁佢都睇唔出究竟點解要捧阿梁振英咯。同樣道理，而家喺呢個身上就係，其實佢都唔認為話呢兩個究竟係咪最好都唔係因為都係冇乜政績可言，我都唔知點樣俾你哋咁，所以咪唯有做呢樣嘢咯。今年我又唔祝福你，由你競爭咯咁。誰不知佢又見到就係今年更加差嘅就係嗰啲開始唔聽佢講嘅部門喺度搞共啊嘛。冇錯，如果唔係嘅話，其實佢都好簡單噶。我話要捧邊個咯咁即係一人一票就係一人過一票啦吓。係啊，一人一票真係一個人一票啦。冇錯冇錯，即係嗰一票點解到而家咁難決定咧？咁好簡單啫，下面嗰啲地方嗰啲部門都唔聽話。而家咁快決定咪死㗎所以咧，佢都想避免呢個問題嘅存在，就倒不如就由得你哋繼續放假風啦咁咁星島日報咧，大家要留意阿薯仔啊，薯片叔叔即係鬍鬚仔咧，其實佢身邊嘅好明顯就係佢有一啲線。係搭上越過咗港澳系統，搭到上去最高嗰度。如果唔係薯片叔阿胡鬚仔咧，係唔會貿然堅持要去參選嘅。係咯，又話咩傳聞俾亞投行嘅副行長去做，咁後來俾人爆咗啦。邊度可能啫？人哋一早定咗人選㗎啦。冇錯，係唔就好似係葉劉話齋整呢個全國大學生運動會，我哋爭取2021年主辦權。
係唔可能嘅。人哋咪已經定咗咯，幾時到你啫？啊，所以咧呢啲風有陣時，即係你話嗰個咁啊民間憲報啦吓，真係星島有點而那個，即係你話阿林鄭星期四辭職啊，佢真係辭職啦，咁啊證明即係佢嘅風向標係啱啦。不過問題係僅局限於香港範圍，出到外面就不適用嘅，對唔住嚇。同埋大家要留意，你要留意一樣嘢就係講我講緊呢個問題就係話佢曾俊華條線係去到邊咧？嗱，有人有謠傳就係阿習近平嘅一個經濟顧問啊，咁我相信未必去到咁高，不過我相信佢條線咧係港澳系統之上嘅啊，佢就因為有咁嘅承諾，話支持佢去做或者勸佢去做，所以佢先特登去走出嚟堅持話要選。你見到佢見嗰啲人咧，其實都係講一啲好撚保守嘅嘢嚟嘅。唐英年唔同啊嘛，唐英年最初係已經係開始即係有啲即係離經叛道。但係曾俊華咧，其實你見到佢而家流出嚟嗰啲同人見面嗰啲內容啊等等咧，其實佢係欲言又止嘅。其實某程度上啊，咁所以實際上唔係做咩人哋問佢，喂，上帝有冇叫你參選啊？佢你諗下佢嘅答法咁精警嘅時候，佢話如果上帝指示係受到指示嘅人咧，其實行嘅路係更加艱辛。你就會明白就係佢已經有所準備，係諗好晒所有嘢去點樣應付。咁你即係由頭搭尾咧，你都會明白佢係個保守主義者，但係唔代表佢個腦筋唔靈活啊，亦都唔係話真係冇一個武力嘅團隊喺後面。你話佢不擅長議論係真嘅，但係問題就係佢亦都係一個保守嘅人。你見如果佢真係想，即係覺得即係認為自己無望夾硬入閘嘅話，佢早就開好多支票出嚟啦，都唔使回應你添。對呢個問題係啦，佢早就開盡支票出嚟夾硬。你會睇得出個情況就係話，佢如果冇一個龐大嘅人力資源喺背後嘅話咧，你估下佢呢啲嘅回應，呢一啲咁好大機會製造公關災難嘅回應，你估下有冇可能成事啊？嗱，即係有冇可能咁得體？我意思即係話咧，葉劉你係最早出嚟嗰個，但係你嘅公關團隊咧就做得最差嗰個。咁但係人哋都未宣布參選嘅，辭職亦都未有落實，點解佢又會可以咁巧妙，令到香港人覺得幾討喜歡嘅咧？討佢歡喜咧又會。咁當然佢嘅嗰個態度係一回事啦。咁呢個咪就係聰明同愚蠢嘅做法咯。你以為話你想選，你講到出晒口流晒口水，咁人哋就會俾你噶啦？呢個機會一隻字蠢，唔會嘅。如果咁樣啲人用不得啦，已經。你睇胡國興，佢都有參選意欲，但係佢會唔會流晒口水咁咧？我好想選啊！我要做特首，我一定要做咁。又甚至乎佢會唔會就係一開始就抽人後腿？哎呀，呢個好仆街啊！你哋唔好揀佢啊，係都揀我啦，我一定搞掂噶咁。會唔會對佢刺攻擊對手？其實係次次都係葉劉自己做錯事之後俾人攻擊嘅。OK，冇錯啊，係急不及待第一個走出嚟回應，然後攻擊對手嘅，所以先至俾胡國興入到嘅啫。係入到好正啊！跟住之後亦都俾其他人攻擊佢，呢個次次都係佢自己嚟嘅，佢自己搞出嚟嘅，萬事萬靈。唔信大家抄翻下報紙睇下就知。由佢提出政綱嗰日開始就已經不停咁被質疑啦，因為佢未宣布參選之前就已經係咁攻擊嗰啲所謂疑似對手啦。曾鈺成佢都講埋，係嘛啊？咁所以先至俾阿曾鈺成好巧妙地咁係咁扇佢啊！你係咪真係選即係八婆咁？阿葉劉又話唔好捆綁提名，好黐線，關你咩事啫？係嘛？
你出局噶啦，你唔好再調轉頭講，你努力拉票算啦，唔好捆綁投票。你與其叫人唔好捆綁投票，你不如用你最大嘅心力就係去努力拉票，唔好係兩者顛倒。OK 啊，冇意思噶，人哋係唔會睬你噶。問題係而家個選票喺我手上，我點要聽你講？你係選委咩？我點解要聽你支笛先？你係候選人喎，吓？冇錯。唔好捆綁投票就唔好捆綁投票啊！你邊位啊？俾個理由我說服我唔好捆綁投票啊！笨，佢俾唔到你咯，俾唔到咯，所以啊咁啊，咁個西瓜靠大邊咯，咁啊老祖宗話投邊個我咪投邊個咯，係嘛啊？呢啲唔係捆綁投票，有商有量噶吓，你唔好覺得咁樣黑箱作業至得噶葉劉啊！你叫人唔好捆綁投票，原則即係咪黑箱作業先？佢唔係黑箱作你業，暗示咧人哋黑箱作業啊？意思話哦，咁啊係，啊，你哋捆綁投票係黑箱作業啊？應該有一個公平嘅原則，我都應該可以得到你嘅提名票，係咪咁咧？原則你講得啱，係，擺明係噶啦，佢而家擺明係知道呢個提名入邊嘅內容，但係跟住係會發生咩事咧？我哋真係唔知佢會發生咩事，佢會發爛渣，係跟住掹佢個掃把頭落嚟，啊咁啊唔會，係佢話咁掃，係咁掃。有啲人啊，有啲人咧就喺度成日就咁樣諗啊，就話啊攻擊我啊攻擊我又唔中意我啊就講呢講路，係啦，上帝唔中意你啫嘛，關我鬼事。即係上帝都懲罰我，車公都懲罰你啊，關我鬼事。你瞓棺材房瞓到瞻仰遺容咁，又關我鬼事啊？你寫個忘字又關我鬼事，喂，你寫個盲口，喂呢啲全部預示晒啊，又關我鬼事啊？全部你自己搞出嚟嘅啫嘛，關我鬼事啊？你講係啊，你講呢樣嘢又關我鬼事。喂，由阿車公揾隻麒麟嚟掉你開始嗰刻，你自己心裏有數啦，跟住你揾個競選團隊去幫你設計嗰個咁嘅海報嘅時候，點知啊整個盲口 win 嘅啫，如果盲嘅都睇到覺得唔妥啦，係嘛？咁你都仲係覺得冇問題，俾人鬧到七彩之後先係考慮咁啊改下啦咁。OK 啦，跟住瞓棺材房 ，OK，你去參觀又好咩又好啦吓，即係好人唔體驗，突然間落區體驗下冇問題。不過你又化到鬼五馬六唇紅紅唇烈焰咁諗住驚嚇無比啊，撲到白雪雪咁，跟住一瞓落去，人哋一影相嗰刻啩，你仲匿埋眼，最死係你匿埋眼，匿咩捱埋眼啫，係咪先？啲人即係當佢即係會瞻仰遺容。匿唔匿埋眼咪好咯，一匿埋眼加埋胡國興喺側邊咁望，唉陰公啊，影落去就係瞻仰你葉劉嘅遺容，即係19幾多至2017咁啊，黑白相都可以做到出嚟。呢啲預示咧，其實就係話俾你聽你係冇咁樣嘅命水嘅，真係即係呢個時候引用堪輿學家嗰啲說話就啱噶啦，冇咁嘅命水咁你又冇咁嘅命就冇咁嘅命。係即係你話條命生成係第一咁，但係你個人嘅修為係另一回事噶嘛即係命運嘅嘢有陣時都係靠你嘅行為而改變噶即係等於個睇相佬話俾你聽，你呢啲世大富大貴，唔通你真係坐喺度等個天跌啲錢落嚟咩？唔可能嘅。同樣道理，你係葉劉，其實你嘅政治籌碼或者你一直以嚟賺取嘅酬勞都係人哋配俾你嘅，配給俾你嘅，而唔係你真正努力咁得翻嚟，所以咪咁薄弱咯個基礎。都話咯，如果阿爺係揾到一個喺個呢一方面係強而有力嘅話，一早定咗啦人選。係其中個條件就係話即係究竟佢喺呢個共產黨治下圈裏面嘅政圈裏面，究竟有邊個係比較
強而有力咧，大家亦都覺得佢融和嘅、合適嘅。如果一提到話曾鈺成得唔得？唔得，點解唔得？土共嚟噶嘛。曾鈺成咧就如果曾鈺成真係出嚟選咧，即係顯示中央就接受香港嘅政黨政治。但係如果曾鈺成要夾硬出嚟選，佢上次都可以出嚟選啦，何必等到今日咧？大家玩嘢啊嘛，真係係咯。而家你要出嚟選，但係問題就係你又要令到中央有個準備，就係香港人係可以接受土共黨做呢個執政黨，咁就得。但係而家係好多超然主義嘅嘛，呢幾屆阿爺唔制嘅，接受政治政黨咧，政黨政治阿爺唔制嘅，冇錯，係啊，咁樣即係已經係等同於佢否定咗自己噶啦。你講得啱，所以我覺得曾鈺成係出嚟係無望嘅，曾鈺成只係放下煙幕，冇錯。但係佢就唔會有啲咩實質嘅行動話俾你聽，佢一定會去做。因為佢始終嚟講，喂，即係一嚟都要考慮下個政治形勢啊，二嚟都要考慮下自己嘅身體狀況應唔應付得到啦。係啦，咁啊，你估呢一屆特首易做啊？都唔易做噶嚇。佢要彌補裂痕。呢屆係玩咩？撥亂反正啊，大佬！修補傷痕。咁係咯，更加難玩啊！係啊，所以就姑且睇下啦即係會搞成點。咁啊，大家就當係食花生睇好戲啦。反正拭目以待我哋都仍然都係嗰句啊，優都每人有一票嘅，純粹一個人一票嘅啫嚇。係啊，係一人一票換特首咁都仲有一樣嘢就係講睇下究竟即係阿習總嘅態度係點啦因為始終咧，如果佢真係為咗要即係點講，如果佢真係要保留梁振英路線，點解要換咗梁振英啫？係咪？點解要換咗梁振英而用即係換成梁振英？呢啲咪又係嗰句啦，創造美夢同幻想會嚇你一跳啊嘛，係咪我只可以當係呢個西環嘅幻想。西環而家喺度幻想緊啊，點算啦阿張曉明洗緊廁所喺度諗緊，唉，真係死啦！第日真係要洗秦城監獄個馬桶啊，真係慘啦！咁點算咧？咁即係要唔要坐洗頭艇走去美國咧？咁啊真係唔知。唔使嘅，隔離有美國領事館㗎啦，即刻嗱嗱聲由西環跑去花園道，咁你就可以入去㗎啦。係。到時批緊薯仔嘅美國領事，What？ 張小明我最尾要保護佢What is 張小明？Who is 張小明啊？特朗普爺爺話唔得喎，送佢翻去細環你係張曉明？我唔信啊！唔信啊！我點信你係張曉明啊？你要咁講嘛？唔知啊！唉，總之就好笑啦〜